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哎呀，腳好痛啊！神農爺爺，小龍，慢慢嚟，爺爺有好嘢幫你。呢個係艾草，外用唔可以食噶。哇，好香啊！佢可以醫好我隻腳咩？用溫水浸艾草，浸10分鐘，扭傷就會好得快。哇，真係唔痛咁多啦！眼好痕好紅啊，好辛苦。冇急，薄荷可以幫到你，一樣係外用噶。薄荷磨爛取汁，用紗布包好，唔好直接滴入眼啊！哦，明白啦。敷5分鐘，清涼又止痕，眼睛就會舒服好多。真係好涼啊，好舒服。神農爺爺，我記得啦，艾草浸腳，薄荷敷眼，都係外用噶。聰明，外用中藥，安全又好用。外用中藥有講究，艾草薄荷用對方，健康快樂伴身旁。